石啊！真係今晚有排玩啊！喂，我都話啦。好啦，我哋隊 band 今晚啊，嗱，執生啊，執生啊，隨時加歌㗎。係咪所有石草蜢嘅 family 都嚟晒啊？Yeah！ 哇！真係今晚真係開心啦！咁啊，好多謝大家真係咁耐都仲係咁支持我哋啦。你話時話係，雖然我哋大家草蜢咁，大家都係咁叫我 grasshopper 咁樣啦，係嘛？咁但係都要介紹一下自己嘅名㗎嘛。喂，你介紹先啦。我介紹先啊，冇開頭啊嘛，你係。係啊，好啦，我介紹先啦。你唔好摸佢啦。我好中意嘅呢個話，我係草蜢嘅蘇志威，大家好。我咧就好 update 嘅，我哋而家好興嘅咩啊？韓國風惡巴，我係咩啊？我係 grasshopper 其中一個演員，我係 Kelvin， 你哋好。我都係惡巴，你都係惡巴係嘛？你都係 grasshopper 係嘛？我都係 grasshopper，咁就係我叫做 Rebus 蔡一傑。係啊，喂，我覺得唔 fair 咯，係我真係覺得唔咩，點解啊？點解因為頭先我話我 Kelvin 嘅時候，好多人淨係嗌啫，但係你一講話我係蔡一傑嘅時候，全部起身喎，我唔制，我要嚟一次，我係 Kelvin。是啦，咁啊是啦，我哋分彼此，我哋掛咗波咧就冇分彼此嘅。OK， 嗱，總言之咧，今晚咧就係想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呢2個幾鐘頭，可唔可以？咩2個幾鐘頭啫？如果大家開心，我哋唱7個鐘。我經常都唔俾啫，我冇問題㗎，你哋有冇問題啊？